歡迎咁多位老友又嚟到Layman嘅 YouTube 頻道。咁啊，Layman呢對上嗰日嘅賽事呢，就第6場片啊公開咗，咁啊攞咗4隻心水啊俾大家參考啦。咁啊中咗 Q，中咗3重彩，就中咗4重彩嘅。咁啊今日都有條片同大家講下呢10月19號嘅賽事喎。咁啊，啱啱嘉應高升咧就為港隊咧就贏咗呢個珠峰啦，咁啊都贏得相當輕鬆啊嚇！咁啊希望咧繼上次咧就有運氣咧，咁啊4隻中晒4重彩咧，希望聽日咧Layman公開呢條片，咁啊10月19日嘅第8場嘅賽事咧，都可以有同樣嘅運氣呢，就係希望啊同大家討論下第8場嘅心水啦。咁啊有興趣嘅，咁啊各位呢就訂閱Layman YouTube 頻道啦。咁啊可以入嚟Layman YouTube 頻道嗰度呢，就揾條片參考下啲馬呢，睇下啱唔啱各位嘅心水啦。多謝咁多位嘅支持，祝聽日大家馬迷老友都好運。